華律師偷偷地修改原告申訴書，向法院存檔，將新村停車場管理公司中英文正確商號刪除，以新村停車場有限公司作為第三原告。本人在宣誓前2002年3月16號與朱仲華錄音談話內容如下。剛才因為這裡叫到我，如果是什麼，但是我們就按照規定的專業流程呢，如果你還是話呢，如果你不說嘛，已經嗱呢個新村卡巴嘅一定存在嘅，唔可以存在嘅。新村卡巴出個香港都係如果呢個存在咧，呢單官司就唔得啦。你呢個新村卡巴意思係香港上海匯豐銀行，我唔講香港上海講啊，我喺個法律觀點就係你係一個字就一個字。阿黃家都係咁嘅啦，即係你話你係普通話。我哋會講話，我句話係咪先？但係咧，真真你知道你係邊個電話？我新村停車場，唔係佢係新村停車場管理公司，我有一張告票就出現嘅。我同意你講阿黃生，雖然我覺得我同你有咁多大家唔同意你揾成個律師啦，我講大你啫嘛，我哋先唔得㗎嘛，我哋真係唔係我唔可以有呢個新村停車場。你明明嗰個控制權力意思點解你唔明啊嘛？我解咗啲都唔明啊嘛。我呢個先話香港上海匯豐銀行我冇錢，你點唔係我呢？嗱，你可以咧，你點樣打咧？你可以咧就打個第三，如果你想揀。第三唔俾咗幾多度咧？係啦，就咁，即係嗰個新村商場嘅字眼咧，一定記得。呢個今日全咗間公司。同你講下講新村停車場管理公司就喺嗰個年份存在，就新村停車場咧係唔存在嘅，呢個係法律觀點。我同意你講黃生係明嘅，我唔同意你講啊，即係我唔係啊，我係當時我個招呼係咁解嘅，我話俾專家咧，你講得當時我呢樣嘢就係我係啦，即係我係咁講解嘅，我當時係咁樣講解俾佢聽。令到你明白，如果你中意嘅，我都話俾我查咯，我幫你查唔緊要，我幫你查㗎，唔緊要，不過你記住，你記得你講話，贏輸唔關我哋事，咁你做佢執嘅兩執啊，真係執啊，我幫你執啊，係嘛？因為你冇可能話幫你執打呢個字眼喺度，冇可能出現嗰個，你都冇可能出現喺中國嗰度嗰個。呢個對你冇影響，呢個從新村停車場嗰度，佢對你係咯，你都睇咗唔係咯，咁樣。將地鐵嗰地鐵係黃鐵場，係真黃。唔係咁樣嘅，嗱，當初咧呢個1992年咧成立嗰陣咧就係1、2、5，唔係1、3、3，唔係1、3、5、6、3、4嘅啫。後期咧喺95年咧，先至加入咗1、2、3、1，唔係2、3，係咪1、2、3？即係呢個係95年先擴大嘅呢單 number。嗱，所以咧呢個問題就係話，當日我哋呢度講緊92年，應該寫92年嘅嘢，就唔應該寫到95年嘅嘢。1992年，你哋幾個成立咗新村停車場管理公司，係啦，呢個裏邊咧有咩好多？你應該講92年嘅嘢，係啦，95年嘅嘢。咁92年係邊幾個地點？請你話俾我知。92年咧就係1、2、5。你有啦，1、2、3、3，有啦，1、2、3、5，1、2、3、5，有啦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冇，1、2、3有冇啊？1、2、3有，有，1、2、3有冇啊？1、2、3咧同埋1、2、3、2咧，就係92年有我96年，咁你睇下呢啲。